Hello，歡迎嚟到路邊 podcast，我係阿 Cat，阿 Moon。咁今日我哋就嚟一個姊妹 talk 校園殺。哇，講起返學幾耐之前咧，都唔係好耐嘅。咁我對上一次完咗一個 course 都大約2年到啦。但係咧，真係要回顧返去中學咧或者小學咧，真係要有排諗。仲要嗰啲年紀做嘅嘢咧，真係唔敢想像，因為真係好嘥。你試過覺得自己呢世畢生難忘，永遠都唔會忘記喺學校發生嘅事係乜嘢？如果最難忘呢，小學嘅時候啦，我就有帶起過一個潮流嘅養蝸牛潮流，即係點啊？你捉咗隻蝸牛返學校？即係咪即係有啲好細隻嘅蝸牛噶嘛？咁係呢啲 size 咁樣細細粒，好似即係好細粒啊，或者大粒少少都有啦，但係唔係最大隻嗰啲啦。咁我就會有陣時，我住嗰個地方係有啲花花草草嘅，咁我就會執呢啲蝸牛啦，咁就攞啲細細個兜仔啊、盒仔咁樣，就濕啲紙巾，即係濕紙巾咁樣啦，就墊咗個底，就養佢哋，咁啊餵啲葉啊嗰啲俾佢食啦。咁我帶咗佢返學，咁帶咗佢返學啲同學見到就話：哎呀，好 cute 啊！即係養蝸牛啊，好得意，因為好細粒嘅啫。跟住我就好戇居，我會揾指甲油搽佢個殼咯。嚇！係啊，咁隻蝸牛就會變咗即係呢個七彩粉紅色咁樣啦。咁之後啲同學就哇好靚啊，好靚啊，咁樣就個個都養啦。咁啱我哋嗰個學校有個草叢堆嘅又係，咁草叢堆一落雨就好多呢啲蝸牛嘅。咁跟住個個小息就落去執蝸牛，咁就個個一人一兩盒幾盒咁樣啦。咁就養蝸牛擺喺台面咁樣啦。咁嗰陣時好癲嘅，因為都養咗一段時間，係養到啲蝸牛有生埋小朋友添。係啊，我有見過蝸牛生蛋咯，係養到。跟住後尾，哇！呢個就有少少心痛啦，因為有一日個校長就覺得我哋唔應該再養蝸牛，跟住佢就開咗個廣播啦，即係小息嗰陣就突然間 stop 停晒全部人，就開咗個廣播，佢話：各位小朋友，你哋唔可以養蝸牛㗎，因為啲蝸牛有害㗎，佢會爬入你隻耳嗰度㗎，會爬入你個腦度㗎。跟住啲人就即刻好驚啦，咁就唔養啲蝸牛啦。咁係導致嗰陣時我班同學係有少少唔 like 我咯，因為佢覺得我想即係陷害佢哋咁樣咯。但係呢件事嗰陣係因為大家都唔知道係堅定流，咁就順咗。因為係小學，我記得呢件事係我小三嗰陣發生嘅，所以啲人其實都蠢蠢地唔知係真定假。哇！但係個校長用呢咁樣去嚇你哋，跟住佢講一件唔係真嘅嘢出嚟都好 sad 㗎。嗰陣時我仲喺度同啲人講話唔會㗎，佢哋唔會爬入你度㗎咁樣，但係佢哋唔會信咯，因為佢會校長講㗎嘛。咁你講起養蝸牛，我諗嗰段時間肯定好多人都試過一段熱潮叫養倉鼠。我唔知你有冇養過，咁咧我媽咪一定唔俾我養倉鼠噶啦。咁我最誇張咧，見到同學養，咁佢哋爹哋媽咪都俾養噶嘛。咁我望到佢哋養，同埋嗰陣啲倉鼠都係10零20蚊隻，咁實買得起啦。咁我就選擇點樣咧？我就攞個鐵盒裝住佢。咁唔係喎，我媽翻嚟都會發現嘅。跟住我攞個鐵盒裝住佢之餘咧，我仲要執佢落去啲衫中間咁樣，得閒先跟住開少少氣俾佢唞。咁 so far 隻倉鼠都冇事嘅，冇死嘅。但係咧後尾咧就俾阿媽點咗發現，送咗俾個同學去佢度養。但係最 sad 係咩咧？我哋唔識分性別噶嘛。原來我嗰隻咧就係女嚟嘅。我同學嗰隻就係男嚟嘅，跟住佢後尾生咗成10幾廿隻倉鼠喺屋企，佢真係跟住佢阿爸阿媽都頂唔順，鬧到佢癲咗。佢話唔好再養啦，養埋呢啲，養埋呢啲，佢仲要10幾歲都養晒。係啊，都係之後你分唔到，其實佢係不斷越生越多，越生越多，因為佢哋係會近親噶嘛，尤其是你分唔到性別嘅時候，所以嗰陣養倉鼠都好癲嘅，我覺得。即係總之我哋喺小學咧，硬係要揾啲嘢養，但係咧越養就係一發不可收拾咁樣，好似你講蝸牛生 BB，但係你養蝸牛我真係有少少毛管戙。驚嘅人係會驚嘅，但係實質上因為你比起其他蟲類啦，其實蝸牛比較冇咁核突咯。好過養曱甴嘅倉鼠，我覺得係小朋友嘅童年夢想嚟㗎，因為佢細細隻毛神神咁樣好 cute 啦，跟住你又覺得佢唔知係咪因為細個啲卡通片咧，哈姆太郎係啊，佢有啲吉祥物啊，即係或者嗰啲唔知咩，又係類似變身嗰啲
卡通咧，佢會有隻吉祥物仔，就好似倉鼠咁細隻嘅嘢，佢又會同你講嘢，會同你交流心得咁樣噶嘛。跟住嗰隻嘢，我唔知係咪佢嘅影響，所以令到所有小朋友都會覺得，唉，可以養倉鼠，可以帶佢出街啊，可以同佢傾偈啊咁樣。咁實質上嘅倉鼠係冇咁得意咯。係，同埋真係好醜，養得越多就真係越醜。你啱啱開始就冇事，而家就真係你會知道。倉鼠喺成年人嘅角度嚟講，就唔係真係個個都，即係而家我哋呢個年紀就唔係真係咁中意細個嘛。但係真係得意嘅，我覺得，但係唔可以養好多咯，即係一隻夠咯，一隻真係夠。我哋好好笑我間中學佢，因為我嗰區係好多其他中學啦，所以其實我哋 lunch time 係好似去到中四先至可以放 lunch，即係你先要離開學校咯。中四之前你係唔可以出去食咯。哇，好慘喎！我除咗 Form 1之後，跟住我哋。打上全部都係可以出去食。正常學校其實好似都係咁嘅，但係因為我哋嗰邊即係可能你屈指一算都會有其他六間中學咁樣。咁我哋間學校唔知點解就讓咗俾其他學校，即係話你哋可以去，即係因為仲要咁禮讓嘅點解？係啊，因為條頸嶺嗰個區其實得一個商場嘅啫，最主要。咁我唔知佢哋嘅理解就係因為。得一個商場，好少餐廳，所以啲同學未必夠位俾咁多人食，所以佢就 cut 咗一啲中學冇得出去食咁樣咯。即係就我哋嗰間就係其中一間咯，就 cut 咗唔俾我哋出去食咁樣咯。仲有啲咁嘅選擇？係啊，但係我哋有小食部嘅。哦，會有小食部咁好，我冇小食部。其實我未聽過一間中學係冇小食部咯。我哋因為我哋中間咪有條路嘅，咁好多時候譬如放 lunch 啦，咁放 lunch 放 lunch 好快，其實我哋好快食，其實食完大約半個鐘度，跟住大家就會喺操場打下波啊，或者行下啊，四圍玩下咁樣嘅。咁中間咧，我哋條路咧就有啲好有生意頭腦嘅伯伯，咁佢長期咧就擺咗個嗰啲推車檔，咁佢又有個糖葱餅啦，咁佢自己呢個推車咧就有啲雪糕啊，同埋我唔知你有冇食過以前咧好長嗰隻酸酸味味嗰條糖。跟住我哋咧，好多人都個個都買嘅。哦，嗰啲有啲糖黐住嘅。係啊，嗰隻酸糖啦，我哋叫咁就成日就佢又代替咗成個小食部咯。咁其實都 OK 嘅，即係有得買有嘢食啦。不過其實我哋斜路落去樓下就有7-11，一間7-11，有間7-11，跟住隔離就有一間賣燒賣魚蛋。哦，所以都會出去食飯。會出去食飯，因為我哋都有餐廳。我哋冇規矩話要。去方科先有得去喎，方科真係好慘喎。最緊要樓下麥當勞。哦，咁樣已經夠咗好多人，可以攞翻學校食咯，最開心就係。其實我覺得翻學校食最舒服咯。係啊，你唔使坐，麥當勞啲位唔係好好坐咯，因為我記得嗰陣最難等咧，就係等茶餐廳，因為茶餐廳嗰陣真係好鬼平，都唔知30幾蚊到啦，跟住銅鑼灣喎，30幾蚊仲可以加嘢飲嘅學生餐，好抵喎。咁但係排唔到㗎，因為你等得嚟咧就嚟完咯個 lunch。同埋銅鑼灣都多學生咯，即係其他。我哋附近都有4-5間學校，係啊，所以仲要因為我哋下面啲餐廳其實集中我哋學校樓下嘅，咁啊全部都堆晒落嚟我哋呢邊。我哋嗰個位其實差唔多去到大坑㗎啦，咁啊唔會走去行到去 Sogo 嗰邊食飯咯。哦，咁啊係，因為 Sogo 遠好多。好遠，行過去都要10分鐘。哦，即係你淨係去大坑嗰啲細茶餐廳仔。係啊，不過啲係幾好食。而家都仲做緊啊，屹立不倒。係，我係住嗰頭咯，養咗我哋好多代學生啊！細個即係讀書嘅時期啦，成日都係覺得唉，好想放學，好想放學，總之好想放 break。但我覺得我成個中學人生我最離譜嘅，我諗冇人可以離譜得過我㗎啦。我有70%以上嘅時間都喺上堂瞓緊覺。咁誇張？你好瞓得喎！因為基本上啲同學咧就係會放小息拍醒我啦，放 lunch 拍醒我啦，同埋放學拍醒我。但係你老師唔理你嘅。初頭咪會理下你咯。你瞓得太多。會去到後面已經直頭選擇放棄㗎啦。跟住你 Form 1、2都會想你上進少少，你去到 Form 3都還好會理下嘅。去 Form 4打後咧，你已經係放棄你嘅狀態。竟然。因為我拍你1次2次，我拍唔到4-5次㗎嘛。同埋咧，我都唔知點解嘅。返學嘅時候咧，嗱朝頭早咧唔夠瞓，好想瞓覺。
lunch time 之後咧，食飽飯呢公實好想瞓覺。食飽飯係正常嘅，我覺得食飽飯係真係想瞓覺呢個好正常咯。我試過最離譜咧，我都算係帶動學校嗰個瞓覺風氣。我試過有一次 lunch 有一排 lunch time 之後咧，基本上一半同學都喺度瞓緊覺，跟住然後個老師咧就喺度噏，已經完全唔理我哋瞓覺嗰班人。你老師唔理你嗰下勁咯，因為我間即係我間會師，雖然佢話唔係好嚴啦，但係佢每次人哋瞓覺佢都會叫醒咯，佢一定會拍醒嗰啲嘢。我就係話好神奇，就係唔知點解我哋去到方科大學啲老師開始唔係好理我哋。你啲老師都幾 nice 咯，即係我一定好肯定嘅，我70%以上翻學都係瞓緊覺嘅，跟住一放學就好精神嘅啦。梗係啦，你瞓咁多個鐘。我試過最誇張嗰陣咧，係我 Form 1啦，因為住得遠，咁就初頭啱啱翻學，唔知預唔到時間，驚搭車遲啊成。我試過學校未開門，我都已經喺學校門口等。哇！你係啦，開頭嘅時候好乖啦，跟住去到 last 嗰2年咧，就係去到哎呀，反正都遲到啦，喺樓下食埋個早餐，我哋都先上去啦。食吉野家，我哋係興食吉野家。我喺樓下食埋個大快活早餐，跟住慢慢喺度腳食嗰塊煎牛扒咁樣上去，咁食完先上去。跟住然後去到誇張，因為去到 Form 6咧，我哋 last 基本上後面嗰幾個月都係自修多，冇堂上噶啦。我就係選擇點樣咧？我仲要我媽咪嗰排唔喺香港，咁佢出去浮，我自己去玩啦。咁基本上佢就授權我自己請假，我直頭係自己走咗去請假。哇！你好幸福啊！唔翻，試過長達成個幾禮拜冇翻學，跟住翻2日又繼續請假啦。仲要你咁樣學校唔會理你嘅喎，因為你阿媽俾嘅。因為佢直頭係授權咗我自己去請假。好黐線咯！即係如果有你咁樣嘅話，應該都唔會俾學校鬧添咯。咁啊，講起校規咧，以前咧，我唔知我自己何東係女校啦，咁啊個女仔都扮靚嘅，我算慘㗎啦，因為我嗰一屆一入去咧，啱啱咧就嚴咗校規。我之前嗰啲師姐咧，全部都係可以放頭髮。我嗰間都係咯，所以我嗰屆其實都可以放頭髮。跟住去到我嗰屆嘅時候咧，一入去 Form 1就逼我哋全部都要紮頭髮。好慘。咁同埋咧，我哋件衫咧其實係成個護士裝嘅 V 領嘅，咁咧但係有一大粒褸嘅。佢要求我哋 Form 1全部咧都要扣第一粒鏡盒褸。咁我哋就成班好似個即係啲嗰啲叫咩低 B 仔咁樣，咁你望住成班師姐 V 領勁靚啊嘛，因為即係我哋入去揀啲學校都有一部分都係因為覺得件校服好靚，成個護士咁嘅真係，即係白衣天使嘅，即係住即係附近嗰啲學校都係覺得個個都覺得何東嘅學校校服係最靚啊，都會係啦。跟住點知我哋Form 1入去就叫我哋加規矩，就係叫我哋扣第一粒頸頭褸。我之後要補翻嗰張相，真係好似低 B 仔，你完全係明白嗰兩個勁大分別。咁同埋咧嗰件衫，講起呢套校服咧都幾有趣嘅，就係咧咁女仔如果 V 領嘅話咧，你得烏低身咧係非常之性感噶嘛。跟住其實係有啲如果血氣方剛嘅男老師咧，係真係見到我哋都聽聞過話有反應嘅，即係唔小心烏低身。你始終成間學校都係女仔，咁啊係。係啦，咁所以咧，仲要講我哋全女校咧，講緊附近嘅學生啦，其他嘅男女校咧，好多都會慕名中意我哋學校啲女仔咯。咁我試過咧，我咪話我哋學校樓下有間 7-Eleven 嘅，係成日有班男嘅咧，企喺 7-Eleven 等我哋行落嚟。佢哋係學生定係？學生嚟㗎，隔離校嘅。所以因為件校服係幾吸引嘅，我覺得而家就算而家睇翻，我都覺得嗰件校服可以。搞到想即刻 Google。不過同埋咧，就係我哋咧就係咁講，全部都要及膝㗎啦嗰條裙，我哋就會選擇咩咧？着件冷衫，跟住我哋有條 belt 嘅，咁係咯，攝到幾短得幾短，跟住一放下即刻攝到上到去大髀上面，跟住咧唔小心烏低身咧，好容易走，唔係啊會走光嘅。我哋嗰個校服咧，以前都有上過，唔知你知唔知係咩 Yes 雜誌啊？知。好耐以前佢哋話有上過 Yes 雜誌嘅，因為佢係一件綠色嘅，即係佢件衫係米黃色咁樣啦，但係佢有個綠色嘅蝴蝶結，同埋佢有個
即係格仔短裙啊。咁以前即係我哋會專登壓到好短啦，所以變咗成件事其實都幾青春咯，即係望落去好似好青春嘅校服咁樣啦。咁所以嗰陣時其實都靚嘅，加上啲女仔可以放頭髮。咁以前啲師姐就會有染髮添啦，即係染啲比較深啡啊。染頭髮？佢學校以前我捉得好嚴咯，但係又係我嗰屆開始佢又開始嚴咯。哇！我捉硬啊，染頭髮啦，戴 colour con 啦，化妝啦，甚至我覺得捉得最嚴係捉手機。竟然我哋捉得最嚴係捉 bra 帶，好嚴捉 bra 帶。因為嗰件咁嘅衫咧係透透地嘅，即係夏季校服啦。我哋冬季都係好典型嘅嗰種，即係恤衫，跟住有條即係深色啲嘅吊帶裙嗰種啦，打呔嘅。咁嗰啲基本上好難走到光。但係夏天嗰套咧，如果你個 bra 帶係有少少，即係有少少字樣啦，或者總之你唔係，其實你全白色佢都會捉你咯。佢見到有個 bra 嘅形狀，佢就會捉你咯。咁嚴？係啊，跟住佢捉你係點咧？佢就會同你講話。你買件背心仔，咁我嗰件咩背心仔我唔記得咗係5蚊定10蚊啦。但係佢嗰件咧係勁似人哋拍戲嗰啲咧，即係一隻手可以扯得開嗰種啦。呢啲咁嘅嘢，我想知咩樣？佢係好普通嘅，真係咁樣一件白色背心，但係你一望已經望到其實件嘢都透透地嘅，即係你着咗嗰件背心，其實你係遮到嗰個形狀，你即係遮到個線條，但係其實佢有少少凹凸位都仲喺度，你都係見到個 bra 㗎。其實冇意思㗎，你女仔點都會有 bra，好正常一樣嘢，點解會再捉呢樣嘢？同埋我唔知啦，佢就話因為我哋係男女校，所以即係俾啲男仔睇到，驚佢哋血氣方剛係嘛？但係我想講其實，但係你遮咗其實唔遮冇分別咯。呃你錢咯。嚴過伊斯蘭啊！我只可以話係好嚴㗎，包上晒。你知唔知若隱若現先至再 set 少啲？所以我都唔明點解佢要叫我哋遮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唔遮嗰陣啲男仔係唔會點理啊，即係或者係會彈你 bra 帶咯，係真係會彈嘅。我未讀過男女校，唔係小學讀過男女校，但係小學冇 bra 帶。小學就唔咁樣做咯。但係我覺得男女校其實嗰陣時大家唔會好 care 咯，即係啲男仔望住我哋班女仔好似成班馬騮咁樣，之後啲女仔望住班男仔又係成班怪獸咁樣。係啊，男女校嘅相處係點樣咧？係咪特別多火花咧？我想問，至少大家都會直接啲。其實點講好咧？有啲習慣咧係我喺女校離開咗咁多年我都改唔到。但我坐喺度咧，啲人個個都要叫我坐斯文啲。啊！我從來都唔識斯文嘅，我就一定要擘大。所以你啱啱係咁樣坐，係好容易不自覺，都用咗好多時間去社會化翻我去坐斯文啲，着裙至少着裙一定要斯文少少去做呢件事。咁又咪走光啦？咁打底褲啊嘛！我哋以前咧女校咧，我唔知你哋男女校會唔會，我哋一定着條好鬼長嘅 P.E. 褲喺入面嘅。我哋反而係唔會噶喎，我哋啲女仔玩得都幾癲咯，我哋會揭裙底咯。係啊，咁我哋咪會着，我哋女校都會，但係我哋會着條 P.E. 褲入面，已經係話你咪揭啦，我着 P.E. 褲吹。我哋係會着底褲㗎，就咁樣着底褲之後都哇粉紅色㗎，哇紅色㗎，哇啡色㗎咁樣咯。哦，咁你又唔得啊，真係唔得，因為我哋咧嗱，即係中學放 break 嘅時候，我哋好容易都會落去操場打波。哦，你哋運動細胞強。我哋都會打波。哦，我哋河東個排球隊好出名以前。咁就點會打下籃球啊，跟住入下條裙，攝翻落佢條 P 褲度咁樣，跟住或者着波鞋我哋都會。所以就同埋我哋有啲咧直接咧，咁我哋去上運動堂，我哋要落去更衣室換衫啊嘛，就有時直接攬咧笠住喺上面，跟住然後笠完，跟住自己喺度解，跟住除一除就係。我都有聽過，即係女校嗰啲佢會直接喺翻班房度換衫。係啊，方便好多，好 free 啊！真係好方便啊嘛，唔使特登再去更衣室換。唉，我都想。我哋本身其實唔使換嘅，即係你可以着住 P 衫翻學。如果有 P 堂可以着 P 衫，但後尾佢又轉咗校規，即係你淨係 P 堂先可以着 P 衫。我羨慕，我見好多學校男女校真係佢哋可以着 P 衫翻學。係啊，正常嚟講。即係總之 P 堂就有可以咁樣着咯。我哋好早期咧，佢係直情你唔係 P 堂都可以着 P 衫嘅，咁啲 TV 就好開心啦，因為我唔使着裙啊嘛。咁但係去到後期佢唔知做咩廢除咗咯。其實我覺得我都唔係好理解嘅。佢話就話因為
因為套 P 衫同另外一套學校好似，另外學校一套係分唔到你哋好似嘅邊個係佢啲學係，生。跟住佢就話你哋喺校外唔可以着 P 衫，一定要着校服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好 bullshit 咯，即係點解你人哋同我哋相似咁，你一係轉咗佢，一係叫人哋轉啦，點解唔着得啫？即係成日咧有人話我咧話把聲有啲沙啊老牛聲，我就係嗰陣 Form 1嘅時候做啦啦隊嗌得太大聲，跟住然後我發現出現咩事咧？醫生話我喉嚨生息肉，係啦，哇！但已經試過一次㗎啦。但息肉係好容易翻發嘅嘢嚟嘅，同埋你習慣咗嗰個發音模式咧，你就會控制咗係即係都係一啲好容易生息肉嘅方法咯。但係我覺得其實你把聲幾好聽咯，其實都幾磁性咯。我都情願磁性好過雞仔聲嘅，因為我喺未生息肉、未有啦啦隊之前咧，我把聲係雞仔聲嚟嘅，完全。如果你叫我俾翻呢把雞仔聲俾我咧，我想練死自己嘅。我想講雞仔聲好容易俾人 bully 咯。係啊，所以我咪點解小學嘅時候就係出現嗰個問題啊！即係啲人一定會笑，會扮佢講嘢咯。即係有啲人講嘢係真係好雞仔聲，好尖嘅天生。係啊，我仲要小學嘅時候我做 PFAT 嘅。哦，一定俾人。跟住然後咧，成日咧都啲俾男同學指住我，扮我講嘢咁啊！哇，真係好乞人憎咯，真係好好笑。係啦，你想象唔到我雞仔聲嘅話係咩樣？我好彩都冇片錄低，我唔希望有啲咁嘅黑歷史存在喺度。我細個都係有份笑雞仔聲嗰啲，即係其實又唔係話想有心即係唔會話 bully 佢，但係純粹我自己真係覺得好好笑咯。我唔知你有冇睇黑結會嗰幾個女仔，其中一個叫丫頭嗰個丫頭嗰個雞仔聲女仔咧，你可以翻去睇下。我覺得個把聲咧就同佢大同小異嘅，不過佢係扮嘅，我係堅嘅，就係咁樣咯。我覺得唔知雞仔聲真係，我覺得每間學校都會有呢個人咯，係每間學校都會一定有一個雞仔聲咯，跟住。通常都係會俾人笑嘅，但係睇下即係邊種笑法咯。我覺得有啲係真係 mean 嘅。我哋去到女校上到中學冇呢啲嘢。係女校應該唔 OK 啊。因為你冇對象扮啊！你冇雌雄競爭啊！係啊，你冇對象扮啊，扮唔到。同埋如果係男女校咧，啲女就會覺得你雞仔聲，你咪想勾啲仔啫？你做咩？但係去到你話喺出面 cosplay 嗰啲就會有啦。哦，一定。佢嗰啲就會有啦，好多扮啊，扮可愛啊，扮 Q 啊。我嗰級咧，即係後尾有一個女仔嗰陣時都OK friend 咁，但係後尾呢個女仔喺 cosplay 界都幾出名咯。即係嗰屆係有幾個人係好中意玩 cosplay 嘅，得幾個嘅啫。但係純粹係得我屆咯，因為高方嗰啲人真係好 MK 咯，佢哋唔會中意呢啲嘢咯。佢哋係嗰啲真係，反正就係非常之 MK 啦，好中意追，即係追潮牌啊，追乜撚嘢啊。跟住佢哋會即係戴嗰啲 MK 手繩啊嗰啲嘅，因為佢哋就係染髮嗰堆咯。即係佢哋剪咧係會剪嗰啲 MK 頭咧，以前咪好興一撇音咁樣斜咁樣劈咁樣嘅，佢哋係會劈嗰堆嚟嘅咯。好似都劈過，就係嗰個 MK 始終。不過唔緊要，我玩 cosplay 多數戴 wig 多啲嘅。劈都係一個隱藏 MK，劈都係劈一陣啫。咁我諗應該嗰排都係嗰啲趨勢嗰啲髮型啩。都係嘅，之後佢哋下面啲咩 cap 帽啊。我諗呢樣我就去唔到咁 MK，嗰陣都未識追潮牌，淨係買 cosplay 衫買到我窮。哦 cosplay 衫好貴，咁其實 cosplay 衫有陣時買下手係貴過某啲潮牌咯。係啊，而家叫你再唱翻校歌，你唱唔唱得翻？哦，佢有句好經典嘅台詞咯，佢有句好經典嘅係叫做讓我飛在這美麗原地咯。跟住啲人就成日笑咩讓我飛咁樣咯，反正唔記得咗啦，就係呢句嘢係最深刻印象咯。我哋校歌咧就係英文嘅，因為何東佢起㗎嘛，咁我覺得呢個係英文嘅，因為何東係一個鬼佬嚟㗎嘛。啊，係咩？何東即係何鴻燊家族佢哋最前面嗰啲祖輩嘅，喺香港都算係開先河，即係。做好多嘢，係啦，做好多嘢，做好多慈善嘅喺香港，咁所以咧，所以有呢間學校啊嘛。前身其實係再以前年代舊啲咧，係做嗰啲工業，教佢哋紡織啊，好多女子技能嘅。跟住咁，我哋學校校歌係英文啦。
咁去到每一次唱到最後嗰一隻字咧，我哋成班咧就會全部啊全校不約而同都會好耐嘅，跟住完咧，我哋都要肅靜，跟住然後就成班大家陰陰嘴笑。我諗唔知呢個傳統到而家啲師妹會唔會仲用緊？係都係仲係 S 緊，即係好好笑。我唔知你學校會唔會咧，即係小息臨完嗰陣咧會播校歌咯。我哋臨完咧，佢就會可能最後1分鐘2分鐘，佢就會開始響起校歌，即係要 signal 呢個我唔記得咗係咪佢仲會叫你唔好喐添㗎咯。聽過歌係啊，喺呢個校，我記得喺呢個校歌響起期間，你好似係唔可以喐嘅咯。即係牧童公仔唔準喐。係啊，我真係記得有呢樣嘢。我喺魷魚，玩緊魷魚啊！你而家我覺得魷魚遊戲一定係抄我校規。即係呢個音樂響起期間，你唔可以喐嘅，因為係會有，我記得好似有風紀定唔知啲老師嗰啲啦，係會即係嚟睇你有冇喐。後尾我唔記得咗有冇廢除到，但係反正佢響起嘅期間。你係唔可以點喐啦，跟住之後響完啦，就大家各回各家咁樣，即係翻返去班房。我咁真係好嚴喎，都算多校規。佢唔係嚴，係呢個位唔知奇怪，唔係咁搞笑咯。奇怪嘅校規。即係如果佢係真係嚴嘅話咧，佢就會捉下啲裙嘅長短啦，佢會捉下啲，因為即係嗰陣時可以放頭髮嘅，後尾就唔得啦。但係佢又真係唔算嚴，同埋你可以攞電話啊嗰啲翻學校嘅。我都可以攞電話，不過一定要熄機咯。佢唔會理你㗎，你可以上堂攞出嚟嘅。不過又係你瞓到見到你啊沒收啦，跟住你老師見到啊沒收啦。我哋仲有個，我唔知可能全部學校都係咁啦。你如果戴鏈啊嗰啲，佢會沒收咯。我有條銀鏈俾佢收咗之後唔冇咗咯，即係我唔知佢係咪 M 咗啦。充公喎。係啊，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好深刻印象，戴一條銀嘅手鏈，跟住佢話你唔戴得呢啲㗎啦，咁之後就收鬼咗啦。收咗之後，佢通常去到學期尾先俾你攞翻㗎嘛。去到學期尾，佢話冇啊，揾唔到咯。跟住就冇再見過呢樣嘢。跟住我有同我阿媽講，因為都貴重㗎嘛，我同佢講佢唔俾翻我喎。咁樣之後，我媽有問過佢，佢話冇啊，真係揾唔到啊，冇咗啊。咁樣咁你又奈佢唔何，就冇咗咯。真係冇辦法喎。但係去到學期尾，其實收翻你收任何嘢，你最多咪叫家長嚟拎翻。係啊。點解會即係玩到學期尾先俾翻你咧？我哋嗰間係有啲分離嘅。Form 2嗰陣啊，Form 2嗰陣隔離校就日日同一個時間喺七仔有幾個男仔就喺度等我。咁因為我每朝早都去間七仔食撈麵嘅，跟住無啦啦有一次咧，嗰個七仔哥哥話咧。嗰個男仔好似想問你攞電話，你俾唔俾佢？我唔俾啊！佢幾好人啊！佢問你俾唔俾？我想講嗰個七仔嘅哥哥仲靚仔過嗰條友咯。我話冇揦玩啦，我有要求。我唔想啊！你有咩俾啲電話我算？佢嗰啲頭咧係真係剪到勁短，連劉海都冇啊！嗰啲薯仔係啦，嗰啲薯仔仲要矮嘅。我話我有啲要求嘅，其實你一係好靚仔，你一係就好乸高。一定唔係兩樣都冇咯。正常嘅，你玩 cosplay 其實你 cosplay 界都幾多靚仔㗎啦。我見得多嘛。咁當然我唔係覺得自己即係嗰個年紀，你唔會去諗高攀。我 Form 2我都唔諗拍拖啦，唔犯法㗎嘛。有啲嘢係咩？有啲嘢犯法㗎嘛。哦，都係。有啲嘢犯法㗎嘛。咁當然我冇諗嗰層啦，冇諗咁深層面啦。我就係純粹嗰陣我就覺得嗰陣我覺得啲男仔好 cam 啊。好棘啊！點解吸埋啲咁奇怪嘅？咁我 cosplay 嘅時候，我都有吸過一啲男仔嘅。正常。我都覺得唔正常嘅，因為我你 cosplay 界我覺得好容易吸引到㗎。我覺得12歲嗰個人嗱，如果放著而家我同佢年齡差距，我覺得冇問題嘅。但係嗰陣我得12歲，佢19歲，我覺得對方有少少戀童癖咯。香港係好多呢啲 cam 人 cam 事咯。我就覺得。即係嗰啲年紀去拍拖，我成日都覺得係咪戀童癖咯？其實一定係嘅，好明顯就係咯。因為我以前冇諗過呢個問題嘅，因為我以前其實都幾特別嘅，因為我頭髮好長，我係真係嗰啲經典黑長直頭髮又係齊陰啦，咁我頭髮係去到屎忽咁樣嘅，咁所以嗰陣時即係啲 friend 都話有少少似公仔，跟住因為加上我套校服咧又係嗰啲即係幾靚啊嘛。咁嗰陣時其實都
幾多男性係會嚟，即係同我撩我傾偈或者問我電話，有試過俾人跟蹤咯，有試過幾次俾人跟蹤咯，係真係我每日搭地鐵翻學啦，跟住每日都會遇到同一條友啦，跟住佢係會企喺我附近，跟住係誇張到我有一次點樣去驗證佢係真係跟住我咧，係因為我專登遲咗成好似50分鐘、5分鐘、10分鐘咁樣先至搭車，跟住我見到嗰個人企喺同一個閘位嗰度等我咯。因為我基本上上車嗰個位咧，我以前住寶林啦，咁其實閘位係得中間位，咁你基本上一入閘你唔會行到去好邊嘅話，就係企喺同一個位嘅。咁我基本上每日就會行入去企喺同一個位啦，車嚟嘅上車啦，跟住嗰個人就會企喺嗰個卡位嗰度等咯，即係佢見到我佢先會上車咯。後尾係驗證到呢樣嘢，我就知呢個人真係跟住我啦。跟住反正去到後尾有一夜真係受唔住，佢無啦啦搞我啲頭髮。即係好似喺度搞我書包，跟住我就覺得以後唔可以企呢個位啦。你冇諗報警啊，淨係諗唔到企呢個唔會位。諗呢啲嘢嘅咯。跟住我自此之後，我就每次搭車我都係行去頭或者尾咯。咁佢又揾你唔到啦。係啊，佢揾我唔到咯，即係消失喺人群之中。佢可能以為我搬咗咁樣咯。